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啊！之前同大家睇過好多喺路邊扶完老人家搞到自己一身蟻又要上法庭嘅唔同新聞啦。咁呢一集呢，又係類似嘅事件喎。今次呢一個個案呢，係更加癲嘅。個女仔扶完個老人家就俾人坑啦，咁啊對方嘅家屬咧仲上門威脅喎，估唔到佢咁講啊！佢話你唔賠錢嘅話咧，就要養晒佢全家喎，仲話要接埋阿媽過去，成家人喺佢屋企享受天倫之樂啊！呢件事咧喺2015年4月6號發生嘅。姓李嘅呢個人呢，就帶住自己嘅外父同兄弟姊妹啊，直接闖入一戶姓何嘅人嘅屋企，然之後一嘢啊坐落去梳化度，一邊拍台一邊叫住阿小何同佢嘅父母要賠錢。面對姓李嘅呢家人咁樣咄咄逼人嘅態度啊，阿何小姐係嚇到直接喊咗出嚟噶。佢係咁解釋啦，話個阿婆唔係我撞噶，只不過係見佢可憐就去扶下佢咋。姓李嘅呢家人呢，就開始喺度一邊笑住一邊講啦，話你想呃邊個啊？唔係你撞，咁點解你要扶啊？去到醫院你仲俾埋醫藥費，我睇啊你根本就係個虛偽嘅人啊！唔單止撞到人啊，仲想抵賴啊！面對呢啲指責呢，阿何小姐喊晒口啦，係咁解釋啦。但係姓李嘅呢家人就唔相信佢講嘅說話，甚至乎為咗攞錢啊，係特登留咗個老人家喺度，要喺何小姐屋企住2日啦。咁呢個何小姐呢，係安徽一個中學嘅學生，嗰年呢，係讀緊初3咋。為咗升入去理想嘅高中啊，每日5點鐘就會起身，就踩單車去學校度早啲翻去讀書。咁呢一日啦，阿何小姐就照慣例返學校啦，天未光，所以佢踩單車嘅速度咧特登放慢咗嘅。咁經過一間鋪頭嘅時候，有個阿婆喺佢面前慢慢行過，為咗防止傷到個阿婆咧，阿何小姐就即刻停車，等個阿婆走先啊。咁個阿婆咧震下震下咁行啦，喺佢行到距離何小姐車胎40公分嘅時候，突然佢自己跣腳，噗一聲咧就撲咗喺小何面前啊！咁啊，小何見到個老人家咁樣撲親啊，嚇親啊，即刻喺車度落嚟去扶佢啦。但係啊，佢又諗到啦，喂，而家去扶呢啲咁嘅老人家，然後俾人去坑錢，俾人告翻轉頭嘅事好多㗎喎。咁我今次咁樣扶完佢，會唔會惹事上身㗎？咁不過佢諗咗一諗，就覺得啦，唔等得喎，老人家撲親係好麻煩㗎喎，都係盡快送去醫院啦。阿小何咁樣諗咧，就即刻拖埋老人家嘅手，就問佢有冇事啦。咁點知呢個時候咧，呢個老人家反過來擒拿手捉翻住小何喎。咁小何以為個老人家想多謝佢啦，點知呢個咁嘅老人家就繼續講啊，話小姑娘你做乜突然之間撞我啊？咁個小朋友係嚇親㗎，佢話唔係自己撞啊，仲未講完咋，屋後邊啊突然之間走咗個中年女人出嚟，指住阿小何喺度係咁鬧啊，仲話自己乜都睇到晒啊，就係你啊將我阿媽撞到咁啊，唔好諗住走啊，賠醫藥費啊。呢個時候個女仔咧係嚇到喐都唔敢喐噶，個女人咧係捉住佢隻手，口入邊啊不停咁樣喺度講嘢啊，就同佢講啦，話聽到未啊？快啲賠錢啊！撞咗人你仲想走，唔好諗住就咁算數啊！賠錢賠錢賠錢！咁呢個時候附近嘅居民都聽到有聲啦，全部行晒過嚟啊！全部人望個女仔個眼神咧都係好奇怪嘅，咁喺度問啦，就話個小朋友係唔係真係撞到你阿媽啊？唔好亂講嘢喎！咁呢一個阿婆嘅女咧就即時叉住條腰喺度鬧翻轉頭啊！就話我係睇住個女仔撞噶啦，你成班人啊係咪想蝦我哋女人啊？仲要唔要面噶？咁過咗一陣咧，阿小何嘅同學就喺附近經過啦，見到小何發生咗啲咁嘅事，即刻走去佢屋企揾到阿何媽啦。小何嘅阿媽聽到個女出事啊，即刻趕去案發現場啊！離遠就見到個阿婆攤咗喺地下，眯埋眼，好似就死咁啊！然後有一個中年嘅女人用雙手揞住阿婆嗰對耳，好似呢個阿婆個頭咧係受到重
感激咁樣。咁然後呢個中年嘅女人見到小何阿媽嚟到之後呢，佢就話啊，你嚟啦，嗱，大家都睇到啊，你個女啊將我阿媽呢就撞成咁啊，你要賠錢啊，咁大個人你唔會唔同我哋講道理啩？咁阿何媽媽去到現場之後，係即時俾呢個中年女人言語轟炸嘅，佢又好冷靜咁講啦，就話我哋唔好理咁多啦。阿婆嘅傷勢要緊，打120啦。咁一陣間咧送佢入醫院，醫藥費嘅事之後再講啦，好唔好？然後個女人就講喎，佢話醫藥費唔使商量啦，咁肯定係全部你哋俾啦。而家係咪想拖時間啊？嗱，總之同你講，你個女撞到人呢個錢你哋賠硬噶啦。咁過咗一陣間，救護車就嚟到現場拉走個阿婆。醫院就話佢知個阿婆嘅醫藥費咧要萬幾蚊，咁阿何媽媽身上邊就冇帶錢啦，所以就翻咗屋企攞。而呢一個中年女人呢，係一直吊住阿何媽個尾嘅，咁最後佢攞咗錢就結咗個醫藥費啦。呢個時候啊，個老人家身邊已經圍咗一圈家屬噶啦，全部係七嘴八舌咁樣去埋怨小何一家，就話佢上梁不正下梁歪，老豆老母賴皮鬼，唔怪得知個女唔認自己撞到人啊。然後佢哋仲講啊，勸你哋啊要主動賠錢啊，如果唔係啊，我哋就採取措施噶啦。咁隔咗一陣啊，呢家人呢就話要上去小何屋企去嘈啊。有人就繼續講啊，如果唔賠錢就嘈到上學校，將呢件事傳開，要佢讀唔到書。咁佢老豆呢知道呢件事，就驚影響到個女嘅學業，於是乎啊即刻報警啦。報警之後，警方啊即刻展開調查啦。去到案發現場之後，警方啊首先揾附近嘅監控啦。如果揾到監控嘅話，咁成件事嘅真相就不攻自破。但係好遺憾啊，事發嘅地段偏遠，係冇裝鏡頭嘅。咁於是乎公安又揾附近嘅老百姓去打聽啦，但係都冇人知道乜嘢狀況喎。由於太早發生啊，大家都瞓覺啊，係聽到嘈之後呢先至出嚟食花生睇熱鬧啊，所以呢單案係冇目擊嘅群眾噶。成單案去到呢度啊，人證物證嘅取樣都失敗啊，咁冇辦法啦，警方唯有去到個阿婆所在嘅病房啦。佢見到個阿婆就瞓喺病床上邊，然後冚住張被，淨係突個頭出嚟，個樣睇落去好痛苦，但係精神呢就非常之唔錯。警察就問佢啦，就話阿老人家當時個情況係點㗎？咁呢個阿婆就回答啦，話當時我喺街上邊行啊，然後呢個靚妹揸住架車突然衝出嚟撞我啊。咁警察又問佢騎嘅係乜嘢車啊？個老人家答啦，我唔知喎，單車咯，總之就係佢撞到我啦。我點知係乜嘢車啊？咁呢個時候老人家個女就出面同警察講，就話當時自己係現場啊，個小朋友品行太惡劣啦，唔單止撞到我阿媽，仲試圖抵賴啊！如果唔係我出力拉住佢，佢一早走啦。而家我連揾個地方攞公道都冇得攞啊！而警方就將姓李呢家人嘅供詞就攞咗俾何家人睇啦，但係何家就提出咗一個相反嘅觀點喎。咁佢又講到啦，話當時個女架電動車就停喺路邊嘅，根本冇可能撞到個老太。佢嘅證供咧完全係亂講。然之後佢阿媽就繼續講啦，話個女從來都唔講大話㗎。佢知道扶老人家會俾人咁樣慳錢啊！呢啲事情發生好多啊！佢話自己有一次問佢，如果你見到前邊有老人家，你扶唔扶？佢亦都講到自己係扶，但係估唔到就係咁樣教佢之下呢，就瀨嘢啦。咁警察就繼續問佢啦，就阿妹妹，你可唔可以誠實咁樣話俾我哋知，你到底有冇撞到人啊？咁個小朋友聽到呢一個問題呢，啲眼淚開始流出嚟啦，覺得好委屈啊，然後想澄清啦，但係由於喊講唔出口啊。咁去到傍晚，何家人呢就買咗一隻燒雞，一袋水果，就當做慰問品送到去個阿婆嘅病房啦。咁喺佢哋走出去嘅時候個阿婆個女又繼續講話你哋獻殷勤都冇用噶啦，我哋要錢，你唔攞錢過嚟呢，我哋就同你唔客氣。咁何家人就冇理佢哋啦，因為佢覺得呢件事上面自己仁至義盡噶啦，件事嚟到呢度應該要結束啊。但係冇諗到原來個故事啱啱先開始咋。去到第二日一早，小何
即係個女仔啦，就好早去翻學啦，冇幾耐個老豆都去埋翻工，成個屋企啊得翻何媽喺度啦。去到10點鐘，有人係咁敲門，咁拖拖下地嘅何媽就嚇咗嚇啦，就問係邊個啦。咁啊見到咧走廊外邊企咗4-5個人喎，而呢班人啊一路拍門一路喺度講啊，話開門啊！撞到阿媽仲唔賠錢？咁講完之後，呢班人呢就用佢哋嘅拳頭就一下一下咁樣揼嗰棟門啊！面對呢一班氣勢沖沖嘅人呢，阿何媽都唔知點算好啊！佢諗啦，咁樣落去唔係辦法㗎喎，陣間嘈到隔離街坊街里唔好喎。諗咗一陣。佢就開咗棟門，開條罅仔出嚟。咁點知見到棟門開咗呢，成班人衝晒入嚟啊！個男人首先入咗嚟嘅，然後老太個女呢就跟喺後邊啊。跟住最後入嚟嘅有2個睇落好大隻嘅男人，而佢2個人就扶住一個70-80歲嘅老人家。呢班男人入到嚟之後，一嘢啊坐落梳化度，仲翹晒腳咁，然後亦都將個老人家搬埋上梳化。咁何媽就同佢講啦：你哋做啲乜嘢啊？咁跟住呢班人就喺度講，就話唔好扮嘢啦，攞錢出嚟啊！欠債還錢天經地義啊！你個女撞咗人仲唔賠錢？咁跟住阿何媽就繼續講啦，話你哋誤會啦，我個女冇撞到人啊，只不過係阿婆自己跌親，佢上去扶下佢啫嘛。都未講完咋，呢班人啊就喺度暫停咗佢啊，就話自己阿媽咁大啊，會唔會冤枉一個細路女啊？嗰一日啊，就係佢行下。俾你哋個女撞到啊，耳仔啊流咗好多血啊，醫生話顱內損傷啊，個頭撞親啊，而家仲有一大堆醫藥費等住要交啊。咁跟住阿何媽就話啦，我哋咪俾咗萬幾蚊咯。咁點知呢？呢班人就話萬幾蚊你玩我啊，邊夠醫啊？仲有精神損失費呢？嗱，最少你要俾5-6萬，呢啲錢啊1蚊都唔可以少啊。咁點知原來呢，佢哋係走咗去問個醫生個老人家發生啲咩事嘅。阿何媽就話啦，醫生話冇乜嘢喎，冇你講到咁嚴重喎。咁跟住就係來來回回喺度咁樣鬧嚟鬧去啦。咁點知呢？呢個時候佢哋扶住入嚟嗰個老人家就喺度講啦，就話唔好同佢講咁多廢話，佢就係唔想賠錢啫嘛，用我哋自己嘅方法啦。咁個男人啊諗咗一諗，就對阿何媽講啦，就話大家都係講道理嘅人嚟嘅。咁呢，而家法制社會，希望你哋遵守法律，還翻個公正俾我哋啊！總之聽日之前呢，我哋要見到錢過嚟。如果唔係，就唔好怪我哋唔客氣。然後成班人呢就起身走啦。去到夜晚嘅時候啊，佢就將件事呢話咗俾自己老公知啦。佢老公好擔心，就話唔知道呢一班咁嘅人呢會做啲乜嘢出嚟。然後佢就向公司請假喺屋企陪佢啦。第2日呢係週末嚟嘅，何家一家3口坐晒喺客廳度坐定定喺度等李家人啦。果然啊，好準時，朝早10點鐘又再敲門啦。成班人呢喺度係咁嘈叫開門啊。咁又係同上次一樣啦。棟門一開咗少少罅啦，成班人就衝咗入去。今次衝咗7-8個人入嚟啦。咁成班就喺度問啦：我冇見你哋去醫院，錢呢？今日應該要俾錢我哋咯噃啊！咁跟住又係咁樣來來回回喺度嘈啦。咁然後呢一班咁樣咁惡劣嘅人呢，就喺度講啦，話你哋呢家人而家諗住唔俾錢啦，唔緊要，我哋喺度唔走，要你哋養埋我哋。咁跟住呢，頭先嗰個70-80歲嘅老人家呢，講嘅嘢係非常之過分同黐線嘅。佢就話啦：啱啊，對付呢種人就用呢種方法啦，我哋就住落嚟。然後佢就話啦：你帶大家翻去先，我喺度住2日，等你阿媽出院，我啊接埋佢過嚟。呢間屋夠大啊，夠我哋成家人咧喺度頤養天年噶啦。就係咁樣，成班人走咗啦，剩翻個阿伯喺度。本來咧佢哋就唔想理呢個老嘢嘅，但係怕佢出事，唯有俾嘢佢食，俾嘢佢飲啦。就係咁樣過咗2日啦。卒之阿何爸爸頂唔住就報警啦。警察就揾阿李家人咧就傾咗一個下晝。咁個老人家咧就驚俾人告佢敲詐勒索罪，於是乎話搬咗出去。但係呢件事仲未結束㗎，由於缺乏監控同埋有效嘅證人啊，雙方對案件嘅細節咧係羅生門㗎，大家都有一套講法啦。
何家就話自己冇撞銀，李家就一口咬定話係小何去撞嘅，就係咁樣坐咗半個月，最後都分唔到輸贏啊！半個月之後，個阿婆個傷勢穩定，終於可以出院啦。咁個細路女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就同父母講啦，話由呢段時間個經驗嚟睇呢，阿婆一家人個生活好似唔係咁好喎，我哋幫佢少少啦。咁我老豆後來就攞咗1000蚊出嚟，就親自攞去醫院送俾佢哋嗰家人。咁嗰家人呢，攞到錢之後，只係講嗰句多謝，跟住落嚟就冇再去揾佢哋成家人嘅麻煩啦。咁喺呢件事入邊，一共呢就俾咗11000蚊嘅人民幣啊，包含埋醫藥費啦。咁事後就有記者問翻個女仔啦，就話如果下次有啲咁嘅事，你仲會唔會扶人啊？咁個細路女就笑住講啦，話下次都仲係會扶嘅，因為呢自己扶嘅唔係一個老人家，係整個社會嘅道德。咁單案件嚟到呢度就結束啦，咁只能夠講啦，佢係算好好彩。因為人哋冇同你搞到上法院，如果唔係呢單嘢呢，係夠你煩好耐嘅。而且大家各執一詞嘅情況之下，人哋個女呢就話一口咬定睇住你撞人啊！咁你覺得個邊個會贏啊？分分鐘就係個老人家告得贏噶啦！咁所以而家呢個社會呢係非常之扭曲嘅，係呢一班人呢諗盡辦法，就想喺啲無辜嘅人身上邊攞錢，就令到大家係冇晒道德噶，見到人都係一種唔敢扶嘅狀態，就連小朋友啊都知道啊，扶老人家可能會瀨嘢㗎。如果你屋企係冇錢嘅話，分分鐘扶一扶個老人家，搞到你家破人亡添啊！好啦，咁今集呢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大家有咩想講，下邊留個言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